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eronica 邵佩斯，我係一位兒童品格教育導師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nnifer 岑慶賢啦，一位媽咪啦，同埋一位心理輔導師。歡迎大家收聽 Free O'Clock。嗱，今集嘅主題呢，我哋好多家長都會有共鳴嘅，因為每個小朋友都會有驚嘅時候，所以我哋今集就會傾下恐懼呢個題目，點樣分辨，點樣理解，仲有點樣去陪伴小朋友一步一步去勇敢面對。嗱，我哋成日都會講啦，驚，但係究竟恐懼係乜嘢嚟嘅呢？其實恐懼係一個自然嘅反應，腦入面會話呢件事可能唔安全啦。對於小朋友嚟講，恐懼係用嚟保護佢哋嘅。冇錯啦。從心理角度去睇啦，fear 咧就喺我哋嘅腦嘅一個 alarm system 嚟㗎。當小朋友覺得係一個未知啦，或者係唔確定，咁佢就會自動響起。咁作為家長，你可能會問：我點知道佢係驚定係純粹係唔中意啊？咁其實係好簡單嘅，唔中意通常會喺言語上面表達，例如我唔玩啊，我唔中意啊。而恐懼咧就會出現喺身體嘅反應，例如喊、避開同埋捉實父母隻手。所以小朋友感到恐懼，最明顯嘅信號就係身體嘅反應，特別係喺成長某一啲階段，好似小朋友怕陌生人、怕黑、怕大聲，所以呢啲都係常見嘅成長之中嘅恐懼。咁不如我哋而家就好快咁講下恐懼嘅種類先啦。嗱，恐懼咧有好多層面嘅，父母最常見咧都係小朋友怕動物、怕黑、怕嘗試新嘅事物。咁第一種咧就係生理性嘅恐懼 （physical fears）。對於物件、聲音、動物嘅驚，可能都係新嘅體驗嚟㗎。第二種咧就係心理性嘅恐懼啦 ，psychological fears，透過我哋觀察而學習而嚟嘅。嗱，例如父母見到曱甴就會大叫、尖叫嘅時候，小朋友自然都會係好驚嘅。我都諗到呢個畫面啦，幾得意啊，個個都走晒人咁樣。第三種咧就係社交嘅恐懼 （social fears），對陌生人表演或者被評價感到緊張。第四種咧就係想像性嘅恐懼啦 ，imaginative fears，例如怕黑啦、怕怪物啦，通常呢啲咧都係3至7歲係特別最常見嘅。咁所以咧呢啲嘅恐懼咧都會互相影響嘅。咁我哋亦都需要了解個來源啦，先至可以幫到小朋友有一個對應嘅方法，知道佢點解驚，先可以幫到佢點樣唔咁驚。仲有呢一啲嘅恐懼呢，就係由經驗觸發嘅，即係例如俾狗咬啦，即係聽過一啲好驚嚇嘅故事啦，或者見到一啲嘅大人對某一樣嘢有一個強烈嘅反應。係啊，所以咧恐懼唔一定係無啦啦嘅，就好多時都係嚟自我哋嘅經驗觀察同埋缺乏解釋而嚟嘅。咁我哋點樣去幫助小朋友去面對恐懼呢？嗱，我哋成日都講幫小朋友克服恐懼咧。唔係話佢唔好驚啦咁簡單，而係教佢哋點樣同情緒相處。其實驚咧係可以存在嘅，只要佢知道我有方法去處理佢。咁喺治療方面啦，我哋都係強調一種叫做 gradual exposure，即係逐步去接近呢個嘅恐懼。係啊，就咁逐步嚟，唔急嘅。就好似我有一個學生怕上台講嘢啦，我冇一次係逼佢嘅，而係先俾佢喺啲小組試下講下啲句子。咁佢講到出嚟啲句子，亦都背到嘅時候，就可以下一個階段慢慢咁樣喺全班面前去講一句説話啦。因為大腦已經經驗到啊，原來我係可以對應嘅喎，我係可以應付到嘅喎。冇錯，恐懼就會自然減低，咁樣大腦就會重新去學習安全感。咁呢個過程咧，先係慢慢去培養勇氣去面對恐懼嘅。同時間咧，要教小朋友啦，用言語去表達啊，要識得去講，要表達自己驚，就話我好驚啊，因為咁樣。冇錯，Once you name it, you can tame it。我最中意呢句説話啦，當佢講出嚟，情緒就已經細咗一半啦。咁依家咧，有啲家長可能會好心急啦，就會喺度諗，咁逼佢快啲做咪得咯。其實唔得㗎，被逼去面對只會加深恐懼嘅。真正有效嘅就係陪佢去嘗試。咁我之前都有一啲 speech contest 係要小朋友去 present 自己嘅一段説話或者一啲分享啦。咁我除咗喺堂上去
增強佢哋自信心，去俾多啲鼓勵佢去講之外呢，屋企人都有陪佢去嘗試去練習嘅。咁當家長保持冷靜呢，小朋友嘅身體自然亦都會 mirror 反映翻嗰種安全感。所以咧，越情緒穩定嘅家長咧，係可以令到小朋友嘅情緒都變得穩定起嚟嘅。冇錯啦，呢個就係 emotional safety。我哋唔係要佢唔再驚，而係佢帶住恐懼都可以面對向前。呢一個咧就係 resilience 喎。冇錯，就係 emotional resilience 堅毅感啊！每一次驚完又再嘗試，其實都係有能力去上升嘅證明。Fear 就會變成成長嘅起點啦。嗱，有時候咧，小朋友咧明明係克服咗恐懼啦，咁過一排咧又翻嚟喎，咁好多家長咧都會擔心，誒點解又會驚多次嘅？嗱，其實都係好正常嘅。Fear memory 係冇消失嘅，即係佢恐懼嘅記憶係冇消失到嘅，只係潛藏喺佢哋心裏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俾一啲工具佢哋用喎。啱啊！我哋可以教佢哋5個 coping strategies，令到佢哋可以調節佢哋嘅心態去面對恐懼。第一就係深呼吸，我哋嘅 breathing technique，吸3秒，停2秒，呼4秒，令到身體慢慢放鬆。嗱，呼吸嘅 technique 咧唔一定要好複雜嘅，吸氣呼氣，你慢慢吸氣呼氣3次，你自己都覺得個心平靜好多啦。咁第二咧就係 grounding 啦，點樣可以好似棵樹咁樣扎根？咁然後就覺得自己踏實。咁第二咧就係轉移注意力。如果小朋友覺得好驚嘅，你就同佢講：咦，我見到呢間房有啲你幾中意嘅嘢，有個 rainbow 喎，有彩虹喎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數彩虹有幾多隻顏色啊？咁佢就會慢慢將嗰個 fear 放埋一邊先，跟住冷靜去開始數有咩顏色。或者咧，你可以叫小朋友：哦，我知道你中意綠色嘅嘢。係啦，用視覺去轉移佢嘅視線。嗰度有好多樹喎，我哋不如去睇下啲樹先啦。咁當佢個人 calm down 咗，再翻嚟去講翻，誒點解你會驚呢件事嘅？佢就會比較容易啲去講出嚟啦。第三，自我對話，鼓勵同小朋友自己講：我驚，但係我有方法。咁究竟嗰個方法係乜嘢呢？可能係飲杯水，可能係 go for a walk， 行下散下步。可能係吸下新鮮空氣都可以嘅。第4個方法就係創意表達，用畫畫、角色扮演或者故事去抒發恐懼。有啲小朋友咧，佢哋就會透過遊戲去表達自己嘅，去療愈自己嘅。咁有時一啲角色係以第三者去講自己啦，或者用一啲物件去講發生咩事。咁你就通過嗰個故仔，令到佢可以覺得舒服啲啦。第5就係日常嘅儀式感。例如設定一個固定嘅瞓覺 schedule， 令到小朋友知道世界係有秩序、有安全感嘅。呢啲嘅技巧啦，唔單止可以減壓啦，仲可以令到小朋友覺得我係有能力咧，可以 handle fear 噶。咁喺我哋今集做一個總結啦，恐懼唔係敵人，而係老師。佢教小朋友學識情緒同埋勇氣，令到小朋友知道啦，係其實可以驚，可以喊，但係可以再試嘅。當家長保持冷靜、接受同埋肯定感受，再用正向嘅回饋去支持佢哋，小朋友亦都會學識成長。而呢一種嘅勇氣咧，喺小朋友嘅心裏邊咧，係好 long lasting 噶。咁嚟到呢度，我哋想送2個問題問大家嘅。作為家長，當你哋自己驚嘅時候，你又點樣去示範勇氣呢？你有冇覺得你嘅小朋友嘅勇敢反而影響咗你啊？好啦，我哋今集講住咁多先，我哋下集再傾，拜拜。拜拜。